大家好，我係美聯物業 Jimmy Lam。亞生大睇樓呢個頻道又嚟啦。我哋頻道嘅宗旨咧，係希望帶到啲最真實、真確嘅地產資訊分享俾大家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嚟到呢度咧，翠聯新潭路93號，大家可以睇睇附近周邊嘅環境先。我哋會有一條片係介紹俾大家，入邊有一間屋，大概係1090尺，可以泊到3架車。係一個非常優質、靚裝修嘅單位，會有條片喺以下分享俾大家，入邊可以睇到部分嘅情況。我哋好希望大家睇到呢啲資訊之後咧，打返電話俾我哋，我哋會帶你嚟呢度重新睇一次。